一陣間咧都會簡介一下咧，其實我哋個系統係點樣使用啦，同埋咧都知道即係可能好多牙醫咧都係啱啱新 join eHealth 嘅，咁所以咧都會輕輕講一講啊。如果可能喺完成咗個 documentation 之後，喺翻 eChild 係點樣睇翻啲 record 嘅咧咁樣。咁咧一間個流程咧，其實大概就會係我哋先 go through 咗喺我哋系統上面點樣去 support 你哋。去完成嗰個成個運作，由 participant enrollment 啦，去到你哋俾錢嗰部分啦，點樣成個 flow 係點樣運作啦。咁跟住同時咧就會用一個 live demo 嘅形式咧，去即係分析翻兩個，一個咧就係、可能診所嘅姑娘扮演診所嘅姑娘嘅角色咧，就會講翻其實診所嘅姑娘大概可以access 到邊一個部分，點樣做 documentation 啦。咁另外咧牙醫咁佢又點樣 access 到個 platform，跟住又點樣做 documentation 咧？咁完咗之後咧，即係 live demo 完咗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去講一講一啲我哋可能之前都有聽到業界有問過嘅一啲 common inquiry 啦。咁再之後咧就會落到去 Q&A 個部分咁樣嘅。咁 Q&A 個部分咧，我哋今日都好榮幸咧邀請到 registration office，即係 eHealth registration office 嗰邊嘅同事一齊嚟幫我哋解答問題。咁所以如果有關 eHealth registration 嗰方面嘅問題咧，咁都可以一陣間喺 Q&A 個部分咧一併過問我哋，咁我哋都會有相關嘅同事可以盡量解答翻你哋嘅。咁咧，如果萬一即係今日答唔晒所有問題，或者有啲問題可能我哋要再之後再覆翻你嘅話咧，咁都唔緊要嘅，係唔需要擔心。可能之後你留翻個 contact 俾我哋，我哋之後可以再聯絡翻你，再俾多啲詳細嘅資料你哋都得嘅。咁好啦，咁事不宜遲咧，咁我哋就真係開始簡介一下我哋嗰個系統啦，咁樣。Sorry，我哋先做下頭先係。咁咧我先簡介一下 eHealth 啦，因為正如頭先咁講咧，我知道有部分嘅牙醫業界嘅同事咧，其實啱先 join eHealth 嘅。咁其實當時咧，我哋成立即係嗰個整 eHealth 嘅目的咧，就希望可以 facilitate 翻市民咧去整理翻自己嘅 lifelong 嘅 electronic health record 喺我哋呢個platform 嗰度。咁咧，其實個目的就係希望無論私營啦或者公營嘅醫療記錄咧，都可以互通到喺呢個平台度啦。而市民咧同埋即係 healthcare professional 咧，都係自由去參與呢個計劃嘅。所有嘅 data 咧，我哋其實都係加密咗啦。咁另外咧，專登特別想提嘅咧，就係其實我哋呢個平台咧，就會 support 我哋所有政府嘅 subsidized program，即係我哋所謂嘅 public-private partnership program，都會係使用我哋呢個平台咧去關於 documentation 咁樣嘅。咁咧，其實我哋呢一個平台咧，就係嚟緊所有政府嘅 subsidized program，即係譬如我哋今次第一個青少年護士共同治理先導計劃嘅嗰個 platform 啦，又或者將來如果有其他一啲可能同牙醫業界有關嘅一啲政府嘅 subsidized program 咧，都會係用我哋呢個 platform 噶啦。咁所以如果你哋而家學識咗咧，咁將來有機會參加其他計劃嘅時候咧，其實都會係用翻呢個 platform 嘅。咁實際嘅流程上面係點樣開始嘅咧？咁咧，我哋就由嗰個市民去參加呢個計劃開始啊，講一講我哋嘅系統會 support 啲邊部分啦。咁咧，個市民如果佢真係有興趣參加呢個計劃咧，咁佢當然就要符合嗰個參加嘅條件同資格啦。咁一定要係香港居民啦。咁同埋嗰個年歲就應該係13至17歲啦，亦都要登記咗醫健通，同埋俾咗嗰個互通同意你哋嗰個機構咁樣嘅。咁咧呢一部分嘅 eligibility checking 咧，其實我哋嘅系統咧都會幫你哋去 check 一 check，咁所以唔需要擔心話啊，其實佢嚟嘅時候我真真問晒，又或者中間嗰度佢其實唔識答喎，咁點算咧？唔緊要嘅，我哋系統係會幫你 check 嘅。咁不過你可能如果小朋友或者佢嘅家長打電話嚟 book 個 appointment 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先提議一下佢啊，你 join 咗 eHealth 未啊？如果未嘅話咧，你可以 join 咗先嚟，咁咧就會令到可能嚟到嘅時候個 enrollment 個 workflow 咧就更加即係 streamline 一啲啦。咁咧佢打電話嚟預約嗰個 appointment 嘅時候咧，就用翻你而家診所入邊而家已經有嘅嗰個方法去約個 appointment 啦。咁約完個 appointment 之後咧，其實就要提一提佢哋喺佢嚟嗰個appointment 之前咧，就要完成咗一個叫 oral health questionnaire 嘅問卷咁樣。咁呢個問卷咧應該喺PDCC，即係我哋嗰個計劃嗰個網頁上面有得下載嘅。咁你就可以邀請佢哋下載翻，完成即係 complete 咗佢，跟住先帶嚟嗰個診所，跟住先開始做嗰個 enrollment。
咁佢到真係嚟到嗰個診所開始做 enrollment 嘅時候咧，咁咧診所姑娘啦，又或者牙醫咧都可以幫市民去完成呢個 enrollment 嘅。咁由呢一部分開始咧，就可以登入我哋嘅系統咧去做嗰個 enrollment 嗰個流程啦。咁第一步會做啲咩咧？就係我哋頭先有提過，我哋會先 check 下佢究竟係咪 eligible 去 join program 啦。如果佢唔 eligible 咧，其實就 proceed 唔到落去噶啦。即係比如話，其實佢未夠13歲，又或者佢原來已經係大過18歲啦咁樣，咁所以係唔可以參加嘅話咧，其實就完成唔到落去噶啦。咁如果我哋 check 過佢都可以 proceed 落去，但係其實佢未登記 eHealth，或者未俾 sharing consent 你哋嗰個診所嘅話咧，咁咧其實佢可以喺我哋嗰個participant enrollment 嗰個系統嗰度咧，其實一次過完成晒所有流程都得嘅。咁當然如果佢嚟之前已經登記咗，咁就都得啦。咁但係如果萬一真係佢未做，嚟到嘅時候先幫你登記咧，我哋都係 support 得到嘅。咁咧就我哋會一站式咁樣幫佢 check 埋，究竟佢冇登記 eHealth，如果冇嘅話咧，咁就可以幫佢登記埋啦，跟住咧就可以去到 program consent 嘅部分啦。咁咧，因為我哋參加嘅市民咧，其實佢就已經係13至17歲，佢哋需要咧個監護人或者佢嘅父母咧幫佢簽一個 program consent。咁所以佢嚟嘅時候咧，除咗嗰個我哋話嗰個 oral health questionnaire 之外咧，佢理論上應該係帶埋一個家長已經簽咗嘅一個 program consent 過嚟嘅。咁相關嘅資料咧，亦都需要係入翻喺我哋系統入邊。咁先至可以完成到嗰個 program enrollment 嗰個流程嘅。咁另外亦都要揀翻嗰個即係佢要睇呢個牙醫嘅醫生啦。因為比如話咧，可能你喺同一個診所入邊，個姑娘可能係10個多過一位牙醫嘅，咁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咧幫佢揀翻相關嘅牙醫。咁咧跟住就會完成咗成個 enrollment 嘅流程㗎啦。咁咧提一提有一點咧就係，佢真係開始 enrollment 之前咧，其實個市民係有責任咧去睇咗一啲同 enrollment 相關嘅文件，佢同意參加呢一啲計劃啦，又或者同意參加 eHealth 啦，跟住佢先開始嘅 enrollment 嘅。咁所以咧喺佢可能嚟到嗰個診所之前，又或者佢甚至係坐咗喺度等緊開始 enrollment 嘅時候咧，就要邀請佢先閱讀咗嗰啲文件，跟住先開始嗰個 enrollment 嘅流程，咁就會更加順暢咁樣啦。好，咁跟住咧就會去到嗰個 clinical documentation 嗰部分啦。咁咧我哋會先開始咧就係邀請嗰個市民係真係知道佢真係嚟咗啦。我哋會做一個 take attendance 嘅動作，證明佢真係親身嚟咗你哋嘅診所咁樣嘅。咁咧呢個流程咧其實係診所姑娘啦，又或者 dental hygienist 啦，又或者係牙醫咧都可以完成呢個步驟嘅。咁跟住咧就會填翻頭先我哋話咧小朋友過嚟嘅時候咧，其實佢應該係complete 咗張 oral health questionnaire 㗎嘛，咁咧姑娘就可以將相關嘅資料咧入翻落去我哋系統度。咁又係啦，診所姑娘啦、dental hygienist 啦同埋 dentist 咧都可以入呢啲 information 嘅。咁跟住再落去咧，就同平時你哋一般即係診所嗰個 workflow 係一樣，都係可能做牙科檢查啊、洗牙啊等等。咁咧就可以喺我哋系統嗰度入翻相關嘅資料啦。咁我哋都會因應住即係唔同嘅即係 role 咧，我哋就會有翻唔同嘅 access right。咁比如話咧 dental hygienist 咧，佢就可以去到 assessment 啦、dental X-ray 啦或者 management 嗰個 tab 嗰度入嘢嘅。咁而牙醫咧就可以去埋開藥嗰個 tab 嗰度。完成咗之後咧，就要牙醫望一望嗰啲 record 啱啦，咁就可以 sign off 呢一份嘅 documentation。咁而我哋個系統咧，亦都會自動咧 generate 翻一份我哋叫 program summary 啦，上去我哋 eHealth 嗰度咧，咁咧就呢個資料咧就會係互通咗，咁咧就等其他可能牙醫業界或者其他即係 healthcare professional 咧都可以睇到相關嘅資料，知道佢完成咗嗰個洗牙嘅療程咁樣啦。咁咧 sign off 咗之後咧，就可以去到我哋話叫 payment check out 嗰部分。其實咧，你可以想像為咧，就係你完成咗嗰個clinical documentation 啦，幫嗰個市民可能做咗牙科嘅檢查同埋洗咗牙之後咧，就將嗰啲嘢放咗好似喺購物籃咁樣。咁咧個 payment check 嗰個動作咧，就係真係完成咗之後，你去俾錢啦，即係嗰個流程就係類似係咁啦。咁你撳咗 payment check out 咧，我哋咧就會知道你真係完成咗嗰個流程。咁而呢一個 payment check out 嘅動作咧，其實診所嘅姑娘或者牙醫咧都可以完成呢個 payment check out 嘅。咁而完成埋呢個 payment check out咧，市民咧就會喺佢嗰個，如果佢有 download eHealth app 啦，咁佢就喺 eHealth app 嗰度咧睇翻相關嘅 transaction history 噶啦。
咁咧另外有一點要提一提咧，就係關於嗰個 dental hygienist 嗰個 access right 嘅問題，因為都即係可能之前有聽過你哋有問過咧，就係關於究竟 dental hygienist 係咪都可以 access 我哋個 platform 咧？因為知道咧佢哋其實而家呢一刻咧係未 access 到 EHR Viewer 嘅喎咁樣。咁咧其實我哋係EHR Viewer 同埋我哋嗰個 platform 咧嘅嗰一個 access right 咧係分開去處理嘅。咁即使而家可能dental hygienist 嘅同事未能夠 access 到 Viewer 啦，咁但係咧佢都依然能夠喺我哋嘅 platform 嗰度咧係 access 到嗰啲 clinical documentation 嗰部分，完成到assign 咗俾佢個 role group 咧，咁佢就可以去翻嗰個 tab 嗰度咧做 documentation 咁樣噶啦。咁啊講多少少關於頭先我哋話放咗購物籃之後嗰個 payment check out 嗰個動作啦。咁咧如果佢要做到呢件事咧，其實佢就一定要喺我哋嗰個系統嗰度咧 record 咗佢 mark 咗 attendance 啦。頭先我哋講話佢個要證明佢真係嚟咗你嘅診所嗰度，咁我哋先至可以俾你 proceed 啦。咁另外咧就係佢要你哋要完成咗 clinical documentation，因為我哋有一啲資料咧係必須要你填嘅，咁嗰啲資料要填晒啦。咁跟住，而我哋又知道嗰個市民咧，今年係未洗過牙啦，又或者未做過 dental examination 咧，我哋先至會 allow 嚟去 proceed 去到所謂嘅 payment check out 嗰度嘅。咁我哋嘅系統咧亦都 support 你，如果可能同時間幫佢做咗啲 dental X-ray 啊，或者係補咗牙，你想將呢一啲 information 入翻去我哋系統咧，我哋都係俾你填翻一啲 additional information 落去，即係 additional charge 落去咁樣嘅。咁而 complete 咗呢件事，即係你撳咗 payment check out 之後咧，其實市民咧就會喺佢相關嘅嗰個 communication means 嗰度咧收翻一個 notification，咁咧就知道原來你成個今次嘅嗰個診症咧，其實收咗佢幾多錢。咁呢個咧就真係完成晒成個流程啦。咁有一個溫馨提示咧，就係緊記咧。一定最好就係你完成咗個 documentation 之後咧，就即刻撳埋個 payment check out 啦。一來咧就係個市民會收到個 SMS notification 啦，二咧就係佢咧其實如果你一入唔 proceed 去 payment check out 咧，其實就好似你放咗啲嘢喺購物籃嗰度，你唔 check out 一樣咧，係完成唔到，即係你係之後收唔翻錢嘅。咁所以咧就提示大家記得一定要做 payment check out 咁樣。因為頭先有提過，其實完成咗嗰個 payment check out 之後咧，市民其實係會見得翻喺 eHealth App 嗰度見得翻嗰個 transaction history 咁樣嘅。咁咧我哋首階段咧就會 show 翻你收咗佢幾多錢啊，或者佢如果佢有啲 additional 嘅 charge 咧，我哋都會喺呢度顯示得到。咁如果喺嗰個市民佢有自己嘅嗰個 eHealth App 佢自己睇啦，又或者喺父母父母嗰度加咗佢成為佢嘅 carry 嘅話咧，其實佢都可以喺父母嗰個 app 嗰度睇翻個小朋友嘅嗰個即係 transaction history 嘅。咁首階段咧，頭先我哋話會 show transaction history 啦。咁其實去到今年嘅6月咧，我哋期望咧就會再 show 多一啲嘅資料俾市民睇。咁就包括一啲市民嘅一啲 dental condition。咁我哋暫時咧會 show 3個資料俾個市民睇嘅。咁咧一個就係佢補咗牙啦，又或者佢隻牙甩咗啦，又或者佢隻牙蛀咗。咁係淨係呢3個資料嘅啫。咁另外咧，我哋都會將喺你哋入嘅嗰啲資料入邊咧，應該係會入埋佢一啲carie score 啊，或者係 perio score 啊嗰啲資料。咁我哋都咧會喺嗰個 app 嗰度咧呈現翻俾個市民睇。咁同埋咧喺嗰個clinical documentation 嗰部分咧，你哋都會入翻可能俾咗個市民一啲 oral hygiene 嘅 instruction 嘅。咁呢一啲資料咧，其實我哋喺個 app 度咧都係會 show 翻出嚟。咁咧，如果萬一個小朋友真係冇用 app 嘅，咁咧其實我哋嘅系統咧係 support 得到你哋編翻一張實體嘅patient copy 出嚟，俾個市民去拎走嘅。咁不過即係你又可以鼓勵下個市民自己去 download 翻個 app 啦。咁因為始終即係你知實體嘅即係patient copy 嘅話，佢可能會唔見啊，又或者唔知塞咗去邊啊，咁又就記唔翻。其實之前你哋提過佢要點樣刷牙、洗牙或者係即係點樣用牙線啊嗰啲嘢啦。咁但係如果佢喺個 app 度咧，佢可以 anytime 都可以撳得翻嚟睇咧，咁其實係最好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到時可能就要麻煩大家咧都提一提個市民，你 download 翻個 app 咧就可以睇得翻相關嘅資料啦。咁你頭先有提過咧，就係做咗 documentation 咧，我哋嘅系統會自動 generate 翻一份我哋叫 program summary 咧上去個 EHR 上面嘅。咁呢份咧就
唔需要大家另外再打，你平時打嘅嗰啲 clinical documentation，我哋就會將嗰啲資料直接 generate 咗一份 PDF 㗎啦。咁咧，當大家去如果好想睇翻呢一份 record 嘅話咧，咁喺佢嗰個一陣間頭先我哋會會 show 嗰個我哋嘅系統啦。咁喺左邊 history 係睇到嘅。咁另外如果入去嗰個 EHR 個 viewer 入邊咧，其實你都係會睇到。咁但係咧，當你 access 個市民嗰個 EHR viewer 嘅時候咧，市民咧又係會經佢嗰個 communication means 咧收翻個 notification。咁咧佢就會知道咧你係會有睇過佢相關嘅 record。咁所以你睇嘅時候咧，咁就即係記得都係根據翻我哋嗰個 principle 啦，就係即係你即係 patient under care 或者你 need to know 你先 access，咁就係會好一啲啦。咁同埋咧就係即係可能如果你需要 access 佢嘅 record 嘅時候，你都可以話俾佢知，我哋話會睇你嘅 record 嘅咁樣啦。咁喺我哋嘅 EHR viewer 入邊咧，其實有除咗嗰個我哋話嗰個 program summary 之外咧，都有其他嘅資料可以睇到嘅，包括咧可能一啲problem to diagnosis 啦，咁又或者啲 lab 嘅 record 啦、encounter record 啦、allergy 啦、prescription 等等咁樣。咁而係同 dental 有啲關係嘅咧，咁咧就頭先有講過，就係我哋呢邊你見到 clinical notes and summary 喺嗰度就可以睇翻個 program summary 啦。咁另外咧，其實喺我哋嗰個 platform 嗰度咧，右手邊有個 view 同 add allergy record，喺嗰度撳翻落去咧，其實都可以 redirect 到去我哋嗰個viewer 嗰度睇翻個市民嘅嗰個 allergy record。咁其實咧，我哋就即係強烈建議大家，如果即係知道個市民係有 allergy，又或者即係都唔肯定佢係咪答得到，究竟佢對啲咩係有敏感，又或者佢食緊啲咩藥咧，都可以上翻個 viewer 度睇一睇。咁呢個即係呢個咁樣嘅 checking，又或者係呢一個咁樣嘅做法咧，其實都係一個最好嘅 practice。Make sure 咧，大家開藥嘅時候咧，就唔會有一啲 drug allergy 嘅 reaction 啦，又或者你可以 review 翻其實市民而家係食緊啲咩藥嘅時候先開藥就最理想啦。咁另外咧，其實有一啲HCP 咧，其實已經開始 upload 緊一啲 dental X-ray 上去嘅。咁所以如果你哋睇翻即係radiology 嗰個 domain 嘅話咧，其實咧都可以睇到相關嘅 image。咁再之後落去咧，就係完成咗個 payment check out 之後咧，其實我哋仲有一個流程，就係到可能你periodically 咧就會 submit 翻頭先講嘅一啲 payment check out claims 咧上去俾 program office 嘅同事做嗰個 approval 同埋 review 咁樣嘅。咁咧，當你哋完成咗 payment check out 嘅流程之後咧，你就可以喺一個版面嗰度咧去揀翻相關嘅 items，去望一望翻嗰啲 items 係咪正確，有冇嘢需要更改啦。咁如果冇嘅話咧，就可以 submit 翻個 reimbursement 啦。咁 submit 個 reimbursement 之後咧，program office 嘅同事就會 review 翻啦。咁同埋咧就會 approve 翻嗰個帳單之後咧，咁之後你就會真係正式咁收到錢。咁呢個咧就係完成晒成個流程嘅時候，咁係我哋系統嘅時候即係 support 嘅嗰部分啦，咁樣。